主角啊！因為啲人係咁望啊，而家冇擘開佢住。嗱，你放鬆，你放鬆。佢咧，你咧一咁樣之後咧，個波變大。哇，係啊！歡迎大家嚟到恨嫁女團，真係要咁咩？得唔得啊？咁樣架車好似有啲對唔住佢。我哋係咪要優雅啲啊？人哋咁 classy。好啦，我哋再嚟多次。Welcome to 恨嫁女團，Girls Wanna Drive。喂，我想講咧，今日就係好開心啦，即係真係有一架咁靚嘅車啦。咦？我啱啱醒起喎，我覺得自從你嚟咗之後就冇咗 Gladys 啦喎。Gladys 而家係咪發一達啦？係咪唔做啦？呢幾日翻嚟㗎。佢杜拜好咯，好好玩，啱啱好啊，一切都是安排好。係喎，又真係上天有一個美好嘅安排喎，真係。即係你嚟咗之後，佢又接到嘢拍啦。係啊。跟住佢翻嚟，我又接到嘢拍啦。我希望係咁啦，雖然我都會個心掛住恨嫁女團嘅，唔係啊，我而家希望咧盡量拍多啲，即係唔想啲觀眾等咁耐啦。你以為我見唔到你話我哋咩？我見到啊！你 comment 就話我哋遲出片啊嘛，我知啊，我哋都唔想啊，我哋都要供奉片俾 YT 大人㗎，係咪啊？YT 大人，我哋一出少咗片俾佢，佢就派得好少啊，我哋都唔想啊，我哋有損失㗎，大佬。不過我哋會努力㗎啦。唔係藉口嚟嘅，係咪先 Fighting， 我哋 fighting。我介紹架車啊！好，佢好寂寞係我哋後面。係啊，其實咧呢一架車咧睇落好有年資咁啊，但係佢係 BB 仔嚟㗎，初生嬰兒嚟㗎，所以佢好滑㗎。佢真係好滑。呢架車總之係全新車啦，車主就代理咗佢啦，因為其實呢一架係一架電車，估唔估到咧？電車，講多次，電車。嗱，如果嗰陣時嘅 MG 而家買咧，都海鮮價啦，因為你知古董車好似話有啲10幾萬都有嘅，因為佢係全新嘅，咁佢就啱啱入咗嚟，其實佢未定價咯。哇，仲有神秘感添。係啊，非常靚。咁遲啲大家如果想擁有佢嘅，就留意住佢嘅代理。睇下賣幾多錢，我都留意住。媽咪，譬如佢好似嗰啲好細嘅 detail 啦，明明其實佢可以做一啲唔同嘅改變啊，佢再符合而家實際啲嘅用途啦。但係佢係要保持佢嘅質感咯，即係佢都唔係用晒電子嘢啊，即係佢都保留翻一啲嗰陣時機械上嘅嘢咯，所以係正。最好嘅新嘅嘢同埋最好嘅舊嘅嘢合二為一，令到你揸落都仲有嗰種舊嘅感覺。我坐咗上去之後，覺得自己好似有 taste， 好似自己好似有啲 taste， 有 taste 啊！嗬，即係揸佢好有 taste 啊！揸佢出嚟，同埋咧，佢呢個窗咧開呢度，跟住之後咧，慢慢佢啱啱係哇，係啊！佢話咧，原來以前咧以前舊嘅 MG 呢架車咧，佢呢啲位咧好戒手㗎，但係佢而家新即係個做工就而家靚咗啦，磨咗佢冇戒手咯。同埋咧，佢話呢啲咁嘅窗咧，我都唔知呢啲應該係叫咩窗啊？呢啲角窗啊，唔似一個人嘅 Mr. 窗 Kwok。窗 Kwok 咧，佢咧。因為嗰陣時冇冷氣啊，係 Mr. Kwok 啊 ，Mr. Kwok 佢 ，Mr. Kwok 咧逼啲氣流入嚟。係啊，以前咧冇冷氣咧，要兜啲風入嚟啊，即係要除啲風入嚟。跟住之後，我哋頭先一聽到就咁即刻閂翻佢啊！我哋而家唔可以兜啲風入嚟，我哋已經好亂啦個頭。我哋閂翻佢先，但係好實淨咯呢啲位。新啊嘛。係啊，真係好實淨啊！佢個 handle 都，佢個係啊，呢個聲又係我哋最愛啊嘛。聽下。跟住我哋而家試下閂咯，係咯，其實都好搞得掂。OK 喎，比我想象中輕好多。係嘛？佢弱質纖纖，佢都可以輕鬆開到個篷。如果我擁有一架開篷車，一定係 second car， 我落雨一定唔會揸佢咯。都唔係嘅，如果我嗰日遮咗頭咪唔開咯。即係我覺得都好睇天氣嘅。咁有時會有啲，譬如你 feel 到個空氣唔係太乾淨㗎嘛，有時會咪唔開咯。入隧道唔開咯，行山路咯，只係即係唔過海咯。過海唔揸開篷車，又要過海入隧道好大陣
死氣味同埋好多塵咁啊，好似但我成日覺得咧，開啲咁靚嘅車咧，係好似要咁即係要俾人哋睇。要裏邊好靚先可以開房啊！ OK 啊，只要你唔覺得人哋講你就唔好嘅。OK 啊，係啊，其實化咗妝就開啊，冇化妝咪唔開咯。冇化妝唔出街啊。唔係我成日都唔化妝出街。但係頭先都好多人撩你哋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哋話有睇《恨嫁女團》啊。其實我都唔知我應該開心定唔開心。話晒我本身都係一個演員，佢冇睇演員見過我咩？佢話我淨係睇過《恨嫁女團》啊。如果唔係做咩同你哋打招呼？哇，唔係點會認得你哋咧？咁我個心就好似中咗一下槍咁。唔係，多一個方向可以俾人認識我哋啊。Yes，多謝大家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《恨嫁女團》。我哋歡迎大家，如果下次見到我哋，同我哋打招呼嘅時候，攞埋個電話出嚟，證明俾我哋睇。冇錯。有咩獎啊？嘉怡會唔會俾個飛吻？我正想話 Happy 會，我搶咗先。飛吻我驚佢話得唔使啊咁樣。阿泳衣洗車啊嘛，遲啲。係啊，泳衣洗車啊，我都好想睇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完全冇丟條扭令，正。我已經預備咗3套泳衣啦。我都預備咗我套泳衣咯。Gladys，你有冇見過嗰啲防曬泳衣啊？即係樽領嗰啲啊嘛。得兩個窿去俾個 goggles 出嚟。Let's go。 Let's go。咁我哋要今 classy 日啲啊。你爭。Shall we？ Yes please。Let's go。Let's go。好啦，再見啦大家。拜拜。都重嘅喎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佢話佢因為留有一個舊嘅駕駛感覺啊，佢都係一個舊車嘅駕駛感覺咯。有 feel 到啊！係咪即係有 feel 到係即係唔似新嘅電車咯？完全唔似，係嘛？完全唔似。哇！勁多收視率，勁多人望啊！我 feel 到，因為佢堂太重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好重，所以有一種 delay 咗嘅感覺。佢係 delay 啊，佢有 delay 好絕嘅，同埋我佢望到你頭先扭完之後，佢先開始喐咁啊，好似。我覺得我好似主角啊！因為啲人係咁望啊，嗬！呢架車咧，佢好得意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有個故事啦。因為有一個人叫 Peter，因為佢第一架收到佢爹哋送俾佢嘅車咧，就係 MG 嘅呢一個款嘅車。佢就喺度諗，咁佢點樣可以一路可以繼承住佢，讓佢繼續一路流傳落去呢？因為啲零件又會老啊，所以佢就把心一橫，就即刻揾嗰間做車學嘅公司就去做呢一個車學，咁然後呢，就將佢嘅零件就變做電啦。完全冇聲，其實咧，因為佢個有英倫風啦，係咪？係英倫風，係，所以其實好 spy 嘅呢件。係啊，好正啊，同埋佢入邊啲做工係勁靚咯，超多 detail，同埋佢係人手做喎，成架車係啊，佢嗰個車殼係人手揼㗎。好癲，手我真係工覺得好癲啊！呢架車而家係叫 RBW 啦，因為係阿 Peter 嗰3個小朋友嘅名嚟嘅。 ，so sweet。係啊，即係 R 係 Rose 啦，跟住 Becky 啦，跟住 Wesley 啦。好，你繼續揸車啦，我睇下英文報紙先。即係真係一個傳承咯，因為咧我哋頭先都有同即係車主傾過偈啦，咁佢都有講話，其實如果就咁將啲舊車當去改做電車咧，第一係唔合法啦，第二係好唔安全啦，同埋即係啲車都金屬疲勞啊，電又重啊咁樣咯。哦，我細個嘅夢想嚟嘅，原來係唔 work 㗎，因為我細個係真係有諗過啊，有啲 muscle 啊古董車，跟住但係入邊將佢變咗做呢個電車嘅話咧，就咪超正咯。原來係唔得嘅。你除非揾到嗰個車行嗰間公司咯，即係性能嗰啲就大同小異啦。因為佢哋話，如果你喺英國揸呢
呢架車，咁佢行到好似260K 左右，但係其實你喺英國佢哋揸就已經即係好夠啊，咁啊每日揸完翻去啊叉電啊，之前好似睇過啲 spec 話要叉8個鐘嘅，但係頭先傾偈話佢如果就咁叉5個鐘，其實而家佢都有80%啦，但係真係好靚啊，黐線！我覺得呢個係應該係我揸過最靚嘅一架車。同埋你而家揸落去個操控，你覺得點咧？我習慣晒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同埋佢真係好去咯，因為佢電啊嘛，佢真係好去，同埋好靜啊，冇聲㗎，我哋黐線！你諗下開篷，我哋最傾偈係完全唔會覺得有要特別大聲啊！哇，好正！我哋每一次咧拍行假咧，天氣超好啦，因為永遠都揸架超靚嘅車啦，真係超有福。要多謝阿 Paul 哥又係啊，又係 Paul 哥，我哋而家成日搞住阿 Paul 哥啊，因為 Paul 哥有好多好嘢啊！我哋望下啲人經過都有望我哋嘅。有冇睇《恨嫁女團》啊？哎呀，多謝！我有同啲朋友食飯，咁有啲朋友以前佢都係做車界嘅，跟住佢就話：而家 Catherine 揸好多車㗎啦，咁真係隨時多過我哋啊！咁樣啊，真係多謝，承蒙各位車主嘅慷慨。好啦，到我試啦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嗰堂軚真係好實㗎喎，佢有一個好似揸冇風油軚嘅感覺，好有心思啊！不過佢個 brake 咧，其實都係好點講，都有啲輕，係啊，好腍喎，要提早少少 brake，要望遠少。係啊係啊，但係都幾好揸佢堂軚，同埋我好中意佢堂軚咧。佢雖然係即係好似木質地呢啲咧，咁但係佢後面咧有嗰啲粒位啊，有啲手指位咧，你啲手指係啊嘅力都好啱數咯。我哋啱啱講起家庭教育小朋友。講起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我話我爹哋媽咪其實咧對於我已經好啲啊，因為女仔啊嘛，就少打啲嘅，但係都嚴嘅。我媽咪都鬧嘅，但係對哥哥咧，我記得我爹哋係打得好勁嘅。咁我爹哋都有話：唉，早知以前唔好打咁勁，即係有自己諗翻轉頭咯。同埋我諗翻我細個咧，媽咪對我嚴咧，我記得嗰陣時考建交咯，係而家啲人唔知咩嚟嘅 OK， 我諗係似係通識。咁建交嗰陣時咧，我記得喺屋企做嗰啲即係似係預先測驗咧，你就預先整一份自己喺屋企做啦。咁跟住之後我就自己喺度做嘅時候咧，咁我有題唔識，我阿媽入咗廚房，跟住之後我就偷偷地咧揭嗰本書嚟裝咯。咁啱冇得裝嗰下，佢出咗嚟喎。跟住之後哇勁驚啦！跟住之後佢好嬲啊，即係佢覺得我好唔誠實啊，佢就幫我嗰本書5分試。跟住我就喊咯，我喊得好犀利咯。咁跟住我就揾我打電話俾爹哋，就同爹哋講就話啊，我本建交冇咗，聽日考試我冇得溫，唔知測驗定考試啊。咁跟住之後就爹哋買個本翻嚟啦。因為我自己而家有教學生啊嘛，咁雖然同教小朋友真係好唔同，因為勞氣好多㗎，我都知。因為你日日對住，日夜對住，我從來都唔鬧學生嘅，因為我唔相信啲負面嘅情緒或者能量或者回憶係好嘅咯，對任何人。但始終我教都係音樂啊，咁當然可以 chill 啲啦。咁佢哋教做人啊，嗰種着急嘅心係真係好難嘅。因為而家真係資訊係勁咗咯。譬如好似我爹哋咁講，佢話啊，佢都即係覺得自己以前唔識教，因為佢返工已經好辛苦啊。佢哋年紀好細，有好多嘢都唔識，但係佢就會好猛啊！哎呀，點解你唔識㗎咁樣咧？咁所以就會就會用打咯。我個頭係我哋個頭係長期搞唔掂啊！而家你可以扶住我，扶唔到啊！你睇下我而家點婆咁樣係咪？我屋企咧就係獎罰分明嘅，但係咧原來而家專家講咧係唔啱嘅喎。係啊，我聽過話獎係唔好㗎嘛，都係超唔好嘅。係啊，因為佢會覺得我要努力先可以被愛咯。係啊係啊，我要做多啲成績出嚟，去 please 到你，我先值得被愛嘅感覺。咦，我哋揮手啦，又 hi！ 你有睇《恨嫁女團》啊？梗係睇晒啦！哎呀，多謝你啊！有冇 subscribe 㗎？梗係有啦！哎呀，多謝你啊！我哋有緣再見啦！佢頭
頭先差到80%，我哋行咗咁耐都係78%啫。我哋行咗咁遠，我哋行咗10幾個 miles 咯。同埋咧，佢呢架車有得做得意咧，電車咧，咪通常一收油咧，佢個 regen 都好勁嘅。但係佢呢一架係完全冇嘅喎，佢完全冇嗰個扯你嗰個感覺嘅喎，係真係完全冇喎。耶！我哋而家嚟咗呢度係嚟做咩嘅咧？紋身。我未試過紋身㗎。今日多謝阿芝芝，你好啊，芝芝。芝芝今日係我哋嘅紋身師。因為我之前咧其實都有想過紋身嘅，但係咧就因為做演員嘅關係咧，唔方便，好唔方便。我都係啊！我之前都好想紋身嘅，我本身係想紋喺頸去到膊頭嗰啲咧，跟住但係因為我哋做 opera 咧都係好唔方便嘅，咁即係我哋有每次 audition 都會填張 form 都問我哋有冇紋身嘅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即係有紋身就唔得嘅。咁即係會可能佢要考慮你個紋身有幾大啦，吸唔吸到啦，嗰個劇係咩時期嘅劇啦，好出戲㗎嘛！你一個百幾年嘅時代，跟住有條龍喺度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哋就嚟咗呢度咧，就係有一個，因為佢會甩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紋啦。芝芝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哋解釋下呢個係咩嘅紋身嚟嘅？咁呢個就係叫果膠紋身啦。咁佢係用果膠去畫嘅，咁佢就係染色上去嘅啫。咁就唔係要用機去篤落去個真皮層嗰度咯。呢個係黑色㗎係嘛？係啊，呢個係心臟青色，咁就比較似真紋身咯。心臟唔係紅色嘅咩？唔係啊，西藏嘅藏啊。哦，個好深嘅藍色咯。之前嗰個咧紅色嗰個咧，可能係其他嘅果實啦，但係呢個就係蝦瓜果實咯。蝦瓜，你又覺得係乜嘢？蝦瓜，係咪瓜？對唔住，佢都忍唔到笑芝芝。果膠咧，我試過咧苦嘅。你真係食過啊？咩都試下嘛。好，今日咧我哋要紋咩位置咧？你諗住？因為我哋呢排都有啲嘢做，係啊，啲隱蔽啲嘅地方，但係又可以出到鏡嘅地方。啱，哇！真係引死人啊！你應該斷開嘛，我要紋啲隱蔽啲嘅地方，咁啊即係大家就哇！所以我咪即刻講清講楚咯，就係知你會即係邊度啊？後腰呢啲位咯，我覺得。哦，後腰啊！因為我本身咧想住，因為芝芝話紋腰係比較複雜啲啦，係嘛？即係就所以諗住揀啲簡單啲嘅。咁啊，黃阿姐點會比我哋好過咧？咁樣咧，所以佢就專程揀咗2個關於車嘅 logo 俾我哋啦。頭先佢淨係一睇到黃阿姐揀俾我嗰個，佢個樣就啫，呢個就係我噶啦。幾好啊！佢嗰個佢嗰個係咩？其實我覺得冇乜分別，都係咁勁啊嘛，都冇乜，都去到呢個程度。但係我想俾各位觀眾睇咧，其實芝芝有好多好得意嘅圖，佢有呢啲啦，你睇下，有貓貓啦，有 O 啦，好靚㗎。呢啲紋喺手真係好靚啊，咦好似㗎，就係呢個啦。得得，係啊，多謝你芝芝 OK。多謝。邊個先啊？包剪揼啦，好啊，贏先啦，好啊， 3盤2勝。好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從來冇贏過嘅包剪揼。嗯，好啦，你先啦。 Let's go。咁你紋過，你覺得最難嘅一次係乜嘢啊？哇！最難係成隻手炸手啊，由膊頭到手指全部滿晒咯。紋啊？你紋咗幾耐啊？嗰個？紋咗4個鐘啦隻手，因為佢話佢中意轉咯。咁佢之後有冇翻嚟轉？有啊，佢聽日就過嚟。哦，係啊。哇，好直啊，黐線！哇，喂，好得意啊！而家冇擘開佢住。嗱，你放鬆，你放鬆。佢咧，你咧一咁樣之後咧，個波變大啊！哇，係啊！哇，好直啊，好靚啊，你整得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，多謝。多謝。佢嗰個油好得意啊，好細粒啊，嗰個油好可愛啊！原來呢個好得意嘅喎，而家咧我哋會貼塊假皮喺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就等2個鐘後就可以搣咗佢，跟住就洗甩佢喎。咁啊洗甩咗之後咧，
佢就會好似咁樣好淺色先嘅，跟住之後咧咁啊過咗24個鐘就開始慢慢深色翻出翻嚟咯。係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真係幾好喎！呢個如果你又想玩下，咁佢又唔會長期 stay 喺度。同埋有啲人可能真係紋之前都想體驗下，究竟自己係咪真係中意，咁可以呢個好似入門少少，有得翻轉頭。係啊，多謝芝芝，多謝，多謝芝芝，多謝。咁我哋今集嘅恨嫁女團就差唔多啦。咁咧，大家可以喺 comment 咧話俾我哋聽，如果 Gladys 要紋嘅話，關於車嘅，你會有咩 idea？我阿姐叫佢。我唔關我哋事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